係新福嘅同工啦，我係關姑娘。我本身係負責喺機構有一個叫做深度同行嘅計劃啦，已經舉辦咗14年嘅啦。咁主要係服侍一班雙程證嘅單親媽媽啦，佢哋喺香港咧係唔能夠做嘢啦，佢主要咧係嚟香港照顧啲小朋友。咁呢一年嘅課程裏邊咧，我哋希望能夠除咗支援佢哋一啲好基本嘅生活費之外咧，都會學一則認識自己啦、情緒啊、親戚講座啊，同埋一啲會有機會出去做一啲嘅服務啦。咁亦都有機會咧係去認識下香港一啲嘅名勝啊，因為好多個婦女咧長期住喺佢哋自己個區裏邊咧，基於嗰個交通費都比較貴，佢哋好少出外。咁所以每一年喺呢個課程裏邊咧，都安排佢哋會出外有一次嘅旅遊啦之類嘅嘢。咁點解今次會有一個嘅延續咧？咁我諗到其實我哋相處咗2年啦，一齊喺度學習。咁覺得佢哋突然間要我哋真係離開，其實係好唔捨得嘅。咁於是我就諗到啱啱我哋嘅董事陳佩斯董事咧就話可以教呢個園藝，我就諗到其實俾個機會佢哋可以入到嚟呢個地方放鬆下，同埋比較係可以除咗學習一啲知識之外，有機會透過呢個園藝咧去培養一種對於植物一種嘅熱愛、大自然嘅認識啦。咁同埋諗唔到係透過呢次嘅課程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哋個信心係越嚟越即係好有自信啊！覺得自己除咗係照顧小朋友之外咧，原來我仲有用嘅，即係唔係淨係做一啲日常嘅家務、家庭主婦。咁同埋佢哋喺做嘅過程裏邊咧，我覺得佢哋好享受，同埋係好開心。我覺得真係好值得辦呢個課程。我就覺得，如果佢哋決定要嚟香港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面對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唔好氣餒，要迎難而上，同埋都唔好再諗以前喺內地嘅生活，你嚟到香港重新開始你嘅生活。我諗佢哋都好叻嘅，佢識揾資源啊，去揾朋友幫助，就唔好自己一個人去面對啦。我覺得咁樣會能夠你喺香港生存比較會持久一啲啦。咁大家都要加油啦！